大家好，我卡卡一峰，今日同大家嚟玩 Minecraft 嘅 Teemo Build Battle。哎呀，好，今日有一位嘉賓，又係佢啊 ，Chris 啊，又係 Chris 啊。好，我哋入場啦。Team。我哋大家都讀眼狂。唔好嗰啲嘢，唔好搞嗰啲嘢，拍緊片。入咗啦，入咗啦。嚇咩啊？喺度抽咩啊？冇嘢啊，抽錢啫。哎呀，我個錶響。好。好開啦，死人錶。第一次會係咩咧？今次呢個嘢，唔知係咩咧？哇！我見到個私人獎啊！咩話？你見到個私人獎？個私人獎戴住個皇冠。robot 真係機械人啊！機械人簡單啦，灰色。灰色咩啊？灰色鐵，用鐵。灰色石磚。石磚？係啊。有灰色嘅石磚咩？有㗎，咪即係嗰個石磚咯。點整咧？整個機械人隻腳先。隻腳4×4啊喂！嚇？咩話？隻腳4×4。咁樣我覺得加多格喺呢度好啲。OK。喺度咁我差冇腳趾嘅機械人。未整冇機械人係冇腳趾啦，你想點啫？跟住起個身。跟住你起。呢度不如。跟住整條嘢出嚟。你睇下出邊。What the？ 喂，唔好整埋呢啲嘢拍片，屌啊！喂啊！機械人冇屎忽。我哋整個駕駛艙。LBX。What is this？ 呢度擺塊晶片入去咯。花兒會掉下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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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有時塊晶片點整啊？照起啊！嚇？起到咁高夠啦！快啲啊！趕時間啊！入邊嗰嚿咩嚟㗎？都話晶片啦！喂，邊個喺度彈琴啊？音樂嚟㗎。跟住整條頸，用鐵整條頸呢度。點整啊？諗住。你確定我整隻手啊？你整個頭啊？好啊，嚟啊！隻手用咩整啊？隻手用鐵整。
啲好啲。好啊，你咪整闊啲咯。你唔好嘈啦，臭標！我隻標不停咁響，抌爆佢！喂？咩啊？而家你臭標。啊，係咁搞錯嘢，搞錯，係咁整錯嘢。我覺得個頭整闊啲會好啲。喂，整個口啊，大佬！搞掂，跟住整隻藍色眼。Colourful 啊，淺藍色。好核突啊！係咪弱智啊？跟住頭頂擺個接收器先。個頭歪咗。What？咩啊 ？Oh my god！起多行咯，唯有。又斷線。冇嘢啊，翻嚟。頭先又斷線。我剩翻30秒啫，快手啲啊喂！快啲啊！我覺得整喺依兩格會好啲啊！擺入一格。咁樣啊？怪獸啊！怪物啊！嘿，講得切，完成。啊！做咩？OK 啦，你俾水泡泡拍緊片，唔好俾水泡片好啲，好啲喎。呢隻腳爆咗啊！呢個爆咗，嗰個咧就呢個嘅鋪啊，太核突啦兩隻都。呢隻係鐵人咯，水泡泡。呢隻唔係機械人，呢個鐵質人。隻手咁短嘅。外星人。Oh my god！ 唔知咩星球嘅人，水泡泡。兩隻機人隻抽 ，OK 啦 ，good 啦，俾個 good 你。我知唔知我喺邊啊？呢個係完全夾鉗手機械人，好核突啊！個頭太大啦，呢隻係虎力霸頭嚟㗎，耶 ！Legendary， 幾靚啊！你就識學下嘢啦，好矮啊！你知唔知我喺邊啊？睇下，呢條牙突咗出嚟啊！要話你做咩喺度搞嘢啊？搞嗰啲嘢添，仲要係我見到㗎。哇！揸槍嘅機械人，哇！好核突，好核突啊喂！鋪啊！隻牙白色嘅，冇喐㗎。知唔知我喺邊啊？喺個頭，喺隻眼度咯。哇！長，What is that？Super Boo 有個窿嘅，咁遠嘅喎。哦，哇！嗰啲喎。第4啊，差1名啊，差9分啊，差10分就贏佢㗎啦，黐線！我都係覺得呢隻都 OK 靚嘅，呢隻都。但係嗰個 Creeper 頭覺得好核突。哇！好多人。好，我哋玩多一場，我哋要玩到上第1為止。
係上唔到第一，我哋唔會認輸，即係有機會呢一條片可以成個鐘手啊！睇下咩嚟㗎？乒乓乒乓球啊！乒乓係咪真係乒乓球啊？係啊，乒乓球，乒乓啊！乒乓球。我諗到點起啦已經。我記得我睇過條片咧，有人我唔記得咗幾時啊！我睇過條片咧，有人擺咗條片咧，係咁擺條乒乓球嘅嘢，我睇過啊，好難起嗰啲嘢。首先需要呢個嘅半磚嘅，咦？半磚咧？石英半磚咧？啊！呢度，喂，幫手啦，攞石英半磚就淺藍色羊毛同埋呢個嘅木欄杆。咩話？木乜嘢話？欄杆。我欄杆。同埋告示牌啊！欄杆同告示牌。得啦。哦，幫我鋪飯啦！錯咗啊！黏土啊！乜嘢黏土啊？藍色黏土。喂，點解多咗個嘅？哦，幫手啊，唔該。跟住起啦，用擺第二邊跟住起啦，用第二邊嗰啲地方跟住起啦，幫手。啊！呢隻 set 錯咗。喂，你褪後一格啦喂！跟住點呢？你再起啊！係咪地氈啊要？藍色啊！喂，姐姐啊！做乜啫你？起啦！
要，你繼續整細嗰啲喎，加油！衫都要6。加油努力！幫手啦，快啲過嚟！得起碼依張先啦。太大了吧？點解個波咁大，個網又咁粗嘅？點解塊乒乓波而家大過張圖？咦嘢？乒乓波，哇！咩事啊？佢整咗隻食鬼出嚟啊！乒乓波啊！完全佢係唔知咩，佢係乒乓。乒乓波 OK 啦，但係呢個波太大了吧 ？Legendary 打波，我打！咩嚟㗎？呢好明顯唔係乒乓啦。Pokemon， 你打個 Pokemon 出去做咩啊？上波波。佢係咪玩得多個遊戲 Pokemon Go 啊？炒車事撞人事件啊 ！Pokemon Go 變咗就危險遊戲啊 ！Pokemon Go。OK。你唔知我喺邊咧？我知喺你個蜘蛛網度啊嘛。啊呢個 OK 喎，呢個 OK 啦，呢個 OK 嚟啊。哦，邊有版係正方形㗎？呢個鋪啊太單調啦啲顏色。你諗住整咁大，真係等於 GG 嘅啫。變咗個大佬。呢個擺低咗個牌休息嘅 ，good 喎，呢個型啊吓。有辛苦。咩嚟㗎？兩個裸體狂。雙分分完全見唔到佢攞住塊牌。呢個細啲，呢個足球場嚟㗎嘛？太大啦呢個。我覺得呢個足球場嚟㗎，低包嚟嘅。啲眼界咁差㗎。咪啦，食個屁咩你哋？5分氣再嚟。飛得咁靚都話差。有機會呢條片要分開播，要分開2集啊！係啊。今次係咩
咩咧？叫做追求第一位。唔係追求 team battle build battle team 第一位。Dragonfly 飛龍。咩嚟條龍㗎？識飛。蜻蜓啊！點整啊蜻蜓？咁樣搞。What is this？蜻蜓。蜻蜓四隻葉嘅大佬。呢度佢隻眼嚟㗎。蜻蜓咩色㗎？咩色都有。我淨係知道對翼係一定係白色。我就係知道個對翼係隱形嘅啫。可唔可以整個水啊？蜻蜓通常點水㗎嘛。哦，蜻蜓點水係嘛？冇問題。桶水喺邊？哦，浸溫泉。哇！游泳池啊，好大個啊！聽日就好啦，我整藍色嘅蜻蜓。你知唔知我喺度做咩啊？唔知，我亦都唔想知。知又算。我唔識整喎。識整蜻蜓。會唔會太大隻呢？我整綠色嘅蜻蜓，加條灰色嘅尾巴。我諗今次會失敗咯，我哋完全唔知蜻蜓點整，點解拖垃圾出嚟？好失敗啊！條尾通常都係 fuck 㗎。哇！你講埋咁嘅嘢嘅喂，點解咁大隻嘅你嗰隻？點解你死咗嘅？我係波子打飛機，頂斷咗添。
你整斷人哋隻嘢居然。你隻嘢大得滯喎，我生。快啲整啦！你隻嘢大得滯遮住我隻翼啊喂！唉，求其啦，得㗎啦。唔得咁噶喎！咦，快啲整隻眼啦！一隻怪物嚟啊！呢隻真彈！喂，呢度有隻眼嘅喂，整咗啦！啊，搞掂，完成，做完啦！整多隻啊！哦。搭上去啦，快啦！我哋一定唔會攞第一嘅。太核突啦！喂，嗷！super 風啊！隻黑色嘅咩？我未見過喂！哇！呢隻蜜蜂嚟嘅喎！乜咁快啊 ！Legendary ？Legendary XD 啊！有人寫。呢隻蝴蝶嚟嘅喎，好明顯。邊度啊？邊度？蝴蝶嚟嘅。呢隻，我以為呢朵花嚟嘅喎。你要知我喺邊？呢隻蜜蜂嚟嘅話，咁變種蜜蜂嚟嘅話，係咯，全部 super 風都得我哋嗰個 legendary 機咬。機人唔係好重咯，重到跌落地下嗰隻嘛？呢隻咪係。係啊。咁大。蝴蝶喎。蝴蝶嚟嘅。未起好添，隻嘢爛咗。呢個 OK 啊，鋪船。好核突啊！佢哋又唔係蝴蝶會採花蜜嘅咩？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哇，好核突啊！冇翼嘅。沙寶寶。低走。狗咩？我都估到呢個人會贏㗎啦。咁我點解有咁單調嘅顏色啊？咁都贏。我隻蜻蜓度拍 call 啊！拍 call 停。點解我會見到呢個弱智嘅喂？我明教咗乜人都睇唔到㗎。揾唔到我，你揾唔到我，你永遠都揾唔到我，你揾唔到我，你揾唔到我，你永遠都揾唔到我。甩機啊！我喂！
球真係簡單啦。氣球真係簡單咧，我覺得識起啊，一條直直嘅線。氣球佢好簡單，氣球。揀幾隻顏色嘅玻璃咧，跟住整條攞咩整條線咧？攞條欄杆整條線啦。點解攞唔到中介竹嘅？佢上邊攞埋草地啊！我搭爛咗草地啊！我唔知點整到佢彎。我諗到我用咩整啦！哇哈哈！我想問啊，你係咪癲㗎？DIN 嗰個，你係咪 DIN 啊？咩 DIN 啊？癲啊！乜嘢叫癲啊？癲佬啊！唔係啊，我都唔知你講乜。一個氣球，睇下個氣球，好核突。氣球一個，喂，睇下，喂 Chris，望上邊啦喂，啊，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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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啲嘅氣球啊，你識乜嘢？一、二，哎呀！一、二，嘣嘣嘣嘣，加碌的嘅喂，嘣，誒，嘣嘣嘣，會你彈唔到嘅？企喺邊係彈唔到嘅，一定要企正中間嘅。彈到啦！嘣啦嘣嘣嘣，唉算啦，起一個。彈去你嗰個島嗰度，啊，搞掂。喂，幫我用草地填翻窿窿佢啊！點解用泥啊喂？唉，求其啦，佢變翻嘅啦。咁我用藍色啊，你用咗呢隻色嘅話，你用藍色，我攞黑色。
也跟我說對不起。為啥？因為我想幹你。哦媽，我好驚啊！救命啊！幾遠啊？個黑色嘅氣球啊！幾多個黑色？我係黑色啦，灰色啦。幫手啦，夠鐘啦，大佬。你起到咩？好核突啊！我救命！啱啱好，點解唔夠圓嘅？好似覺得。好細個。是但啦，大細啊嘛有。嘣嘣嘣嘣！呢個。我喺入邊啊！喺氣球入邊啊，漏氣啊！哇！有氧氣球啊，好驚啊！哇！爆咗啊！ Help！ 氣球爆咗啊！你做咩起個氫氣球出嚟？哇！我喺個氫氣球入邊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啊！拆超絕啊！拆啊！嚇？拆唔拆超絕啊？唔拆咯！我要去玩，我要玩嗰嚿嘢。俾我彈埋嚿嘢先，我就彈到啫。點解兩個連住？我喺氣球上。入去先。氫氣球。喂，入唔到啦喂！人哋喺上面個窿入㗎。超！攞住好核突！攞住個雪糕，揸住氣球，小心跌咗杯雪糕啊細路！喂，會揈出去啊！捉實 ，Grace， 我捉實咗啊！救！又斷線啦！哇！實仔，好啊，呢個都靚嘅一平板，但係輸不過，過啦！唉，仲斷線緊啊！等我打個俾佢先再。好，翻到嚟。第七啊，99分到第七。99啊，差1分先100啊！人哋120個差已經，真係證明我哋嘅智商喺呢個 Build Battle 嘅智商咧99。我唔信真係。你嗰啲用咗120張。嚟多次，我唔信贏唔到。市內冇人，唔好走。咩嚟㗎？換人馬，what？換人馬，大佬。你起緊啦？換人馬。你拆過？換人馬，大佬。做咩拆？對佢？係啊。啡色嘅，啡色。有冇馬咧？黑色，同埋呢個嘅冇黑色。啊，有黑色喎。我揾唔到馬。黑色樣。揾咗馬。OK。呢個驢仔嚟嘅喎。
哋唔可以用，唔係用馬啊！我哋整半人馬。Don't play now。I am not playing now。幫手喂！喂，唔好玩啦喂！幫手啊！妖，好累啊！呢個隊友幫手啊！唔好留低我高筋作戰啊！喂，唔該。我用唔到啊！我卡住咗同一個地方。救命啊！我卡住咗同一個地方，用唔到啊！哇！好憎 Windows 10啊！喐到啦！喂，唔好搞喂，唔好搞呢一嚿啊喂！做咩隻馬會彈咗去嗰度嘅？係啊，你一撳佢喐就會彈咗，唔知去邊。幫手起嘢喂！半人馬。妖，唔好玩啊喂！好累啊！你仲揼爛佢，我打爛佢哋啊！半人馬點起啊！咁你起咗馬身先啦，起碼都。妖，你唔好玩啊！咦，個屁股嚟㗎！我點起呢個屁！你夠唔夠揼死你啊嚇！點起啊，半人馬！咁你幫手起咗個馬身先啦，我起個頭啦。起緊個馬身啦。好累啊！呢個隊友。What is this？ 喂，你起後邊嗰啲嘢啦，你去起後邊嗰啲嘢啊！點解後邊嗰啲嘢啊？哦。蝦夠未？咁樣太突啦！
起啊家陣，可唔可以擺住呢個當住先啊？好核突！喂，唔好擺喂！喂！個頭啦，你闊啲個頭啦，你俾前邊啦，整隻眼落去啊前邊。我整個頭髮啊！係咪衰啊？你又唔整喎？妖，水噗噗啦，個頭穿窿，呢個呀，潘人買咁。哇！知啊，望隻馬頭，水噗噗啊，太機啦！哇！好 X 啊！唔好意思，三眼仔。係咪衰啊？冇眼嘅，睇下冇眼因為搞錯啊！哎呀，好累啊你又揾唔到 colour 啊嘛隻眼係咩嚟㗎呢個？攞住把劍嘅，仲有兩粒點添。我呢個係人馬，你肯定呢個人馬，呢個係黑人嚟㗎喎。呢個黑人，木馬嚟㗎喎呢個係。好核突，佢隻眼。哎呀，垃圾啊！點解要擺啲草喺出邊？我以為係胸毛啊！你唔好同我講。喂，羊嚟㗎喎呢隻。呢隻彈弓狗嚟㗎喎呢隻。我冇眼㗎，知唔知我喺邊啊？哇！我幫人馬擺平面啊，居然。哇！第七啊，係咪衰啊你？呢個老拉人，我搞你佢老拉嘅，好撳啊！多啲不過我已經玩到3萬幾啊！好累啊你！我見到唐老鴨喺佢頭上嘅，你揾唔到我，你揾唔到我，你揾唔到我。聽日上網球啊！網球簡單啦。整個網先係要換咗個場地佢啊！好，你慢慢整啦，我整個網球場。我整個觀眾席。我整個網。我整個觀眾席啊！點整啊？你諗住？你起你嗰樣嘢先。哦。喂，你唔係咁喎喂！做咩啊？你打錘咁樣整啊傻！真係點啊？唉，咁你整個觀眾席啦喂！我識整啦。係咪咁啊？喂，褪遠啲啦，嗰邊咁大啫鬼！要咁大嘅咩？唉，不如你幫手整個觀眾席啊！你幫我整觀眾席啊！唔
啊！黐線嘅。呀，邊條線係中間嚟？1、2、3、4、5，係咪？1、2、3、4、5。喐，阿飛喐，打你條都喐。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5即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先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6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我哋搞掂幫手喂。未搞掂。整條樓梯上去先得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3、4、5、6。咩？Yo, check out yo, check your J is very good 啊。No, oh. Stop,丟，幾多點？2點，我1點半出去。翻1個鐘啊！喂1個鐘。得翻1分。1個鐘慢慢起啊，大佬。啊，唔係喎，網球。喂，同我攬翻出去。唔好啊！Oh, good. Nice.
住唔知咩嚟嘅。奧林匹克啊，諗住整。穿咗個窿啊！我哋嘅啲人走晒啊！ Legendary 怪物打怪物打。哇！咩嚟㗎？隔離嗰個咩嚟㗎？斷咗個身體得翻隻腳喺度。喂，錯晒喂，錯咗喂。喂，網球唔係咁啊，大佬。太細個台啊！呢個肯定係乒乓波嚟嘅。知唔知我係？呀！穿咗過去啊！喺度睇網，你肯定呢個係網球，我覺得呢個排球多啲喎。啊！我 What？覺得我哋有可能有。頭四啦，我覺得頭四算啦，唔好期望咁高。你打到個地下都爛埋啊，大佬！原來你撳住 shift 住行過去會快啲嘅喎，原來你飛住撳住 shift 住，跟住行過去啲蜘蛛網係會穿過咗。係啊，呢個唔使 shift 都得啦。呢個 OK 啊。但係要飛緊嗰陣時。第四啊，都話期望唔好咁高啊。快炮嘢！居然！我玩住咁多啦，我唔玩啦，好攰啊！中場休息啊要。你俾我話俾呢度喂，過嚟啊喂！嚇？過嚟啊！而家你好啦，今日就玩住咁多先啦，下一集翻嚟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